出區別？你講俾我聽下。佢話大啲細啲呢個唔係道理嘅，中醫中藥唔使大啲細啲嘅。對唔住啊，我有啲同敏感咳啊，敏感咳睇你咳幾耐？啊！你講我琴晚開始㗎，你講我咳咗半年咯，呢個唔同㗎。我唔係啊，我嗰陣咳咗有2-3個禮拜到，佢話我敏感，我日日咳夜日咳。但係你係唔係敏感咧？咳嗰啲痰出嚟咧，就好似嗰啲鱗粉啊，啲漿咁啊，白色嘅鼻涕咁加加，一塊一塊嘅。但係又變咗水。佢話我個喉敏感。你大家講下佢呢個係好嘅係熱嘅？敏感咳來嘅。佢呢個係熱嘅，佢呢個係好嘅，係好嘅。但係你咳得時間耐啦，佢應該已經變成一塊一塊，佢有啲往二方面轉化，所以你用嘅呢個敏感係家醫生講嘅係咪？日咳夜咳就係咁咳不斷。係咪家醫生講你敏感啊？家醫生講你係敏感。係啊。係。佢而家就係揾唔到原因就講你敏感。就講敏感，未必係敏感。你嘅肺啊、血管啊有冇問題啊？都係關於個肺嘅問題。都係肺嘅問題，要切清楚先講。如果中藥嚟分咧，就係你呢個人係偏寒㗎。咁我應該只不過偏寒嗰個藥方。唔係喎，你等等，你聽我講，你呢個唔喺外講啊。我啱啱講完喺外講，我仲有講內傷喎。你呢個係內傷當中偏寒嘅咳嗽。外傷嘅。係啦，你唔係被外邊嘅導致你生病嘅因素侵犯你之後你咳㗎，實際你本身身體度有問題。我聽你講嘢都喘喘地嘅，係咪啊？有啲氣唔夠嘅係嘛？係好似有啲氣促咁嘅。係啊，你呢個唔係外感咳嗽，內感咳嗽呢？內傷咳嗽呢？我哋唔同。內傷咳嗽呢，第一個同五臟有關係，第二個呢同導致你生病嘅原因有關係。比如講我哋講痰濕咳嗽。痰濕嘅時候，呢個時候你唔識嘅人就覺得因為你痰多阻住咗你嘅氣道，你就咳啦。但我哋中醫點樣講呢？痰濕嘅時候係因為你中焦虛，係脾胃不強，你唔好話推散嗰啲濕邪，然後堆積喺嗰度變成個痰，阻塞你嘅氣道。所以呢個唔係我哋講嘅，所以呢個時間我哋唔係發痰濕嘅時候，打個比方，我哋講內傷嘅時候嘅第一個。內傷嘅時候呢，中醫嘅變化就複雜喺呢度。比如講痰濕嘅時候，我而家變咗你痰濕嘅時候係咩理由呢？第一個，你咳嗽唔係1天2天啦，時間比較耐。第二個，你中焦不強啊。我哋講中虛啊，中係乜嘢？中就係我哋嘅脾胃。一個脾胃嘅功能係點樣呢？就係運化嘅水濕嘅。你食落去嘅所有嘅嘢佢同你運走啦，好似垃圾工人，你垃圾堆喺你度，我哋處理啊，我唔可以攞去擺喺嗰度唔理你時間長啦就生病。所以中醫認為痰濕嘅時候呢，我哋一般唔係化痰化濕嘅，我哋係健脾胃。痰濕嘅時候最主要係乜嘢？主要就係痰多。咳嗽呢唔係好犀利，但係始終有，唔斷根。反咗嚟，佢隔係個虛嘅症狀。打個比方，個胃口唔好，消化唔好，都係大面對嘅問題。跟住人哋水有浮腫，自己覺得悶脹、乏力、冇力。另外一個呢，佢可能有併發症，有啲人比方講有其他嘅問題，大概我有胃病嘅，我有肝病嘅，我有膽病嘅，我有腸病嘅，我有各種各樣嘅問題。但係而家我嚟揾醫生最主要嘅問題係乜嘢呢？係我咳嗽。我有依個咳嗽，那麼呢個就係痰濕咳嗽。痰濕咳嗽講呢痰同脈色都係好特別嘅，大家都唔使了解佢。痰濕咳嗽一樣，我哋用薏陳湯，就係前邊嗰個薏陳湯。薏陳湯我哋要加嘅，唔係單單薏陳湯。即係咳嘅時候咧，咁即係瞓覺啦，即係用箍枕頭啦，定係用奶枕頭咧？你講咳嗽，咳嗽一般高枕比較好。比較好，你要瞓得頭低呢，你嗰個氣越長越唔舒服，所以有啲人咳嗽，有一種人咳嗽，佢一坐起身佢就唔咳，佢一分病佢就咳。嗱呢種咳嗽我講俾你聽，唔係呼吸道嘅問題。如果呢個人係分病，佢就咳得犀利，
坐起身佢就唔咳啦，企起身就唔咳啦。呢個人心臟同肺有問題，心肺功能有問題，大多數人係心臟有問題。呢個叫我哋叫心臟功能不全，心肺有問題。佢呢度咳咧痰多㗎，冇咁多痰嘅，佢就係咳。但係佢一分別佢就咳。有啲人咧仲有啲好奇怪，就係佢夜晚瞓覺，佢洗一天上床瞓覺，佢瞓落去佢就咳到佢鐘。過到5分鐘佢就好咯喎，佢可以瞓咯喎。但係咧，佢夜晚如果起身去個廁所翻嚟，一分別又咳。呢種人咧就係我哋講心肺功能不強嘅初期嘅症狀。呢個人唔係有千里嘅氣管，有千里嘅心臟，嘅心臟有問題。係呢種人一定有其他問題，比方講腳腫爬樓梯或者喘嗰個口唇要寫得紫紫地一定有呢個問題。心肺功能不強係咪啊？呢種就唔係我哋咳嗽嘅範圍，唔係我哋今日依家咳嗽嘅範圍，佢係另外一個範圍，另外一個病。所以醫生唔可以以為佢係咳嗽，佢嘅咳嗽唔係嘅，因為佢坐喺度就唔咳啦，佢唔使你醫㗎，佢變咗體位佢就唔咳啦。你唔食藥都唔咳㗎，但係佢一分別，或者整就低啲佢就咳，整就高啲佢就好啲。呢種人係心肺功能不強，係另外一個人。應該食嗰個寒呢條方啱啊！佢講嘅嗰個咳嗽同寒藥冇關，同寒藥冇關，嗰個有乜嘢？有淚水。去水。有淚水。淚水。冇錯。我哋中醫人我哋用503，用503淚水，佢一排尿之後，所以多咗佢即刻就唔咳。實際係咩？係減少佢嘅心臟嘅負擔。係另外一個，冇用。你食我介紹而家嘅你哋方全部冇用，白色嘅冇用。佢寫當咩方咧？我喺呢個隨便寫下，同嗰個咳嗽冇關係。寫呢個叫503。我真係仲有一張方。另外一種方叫大棗平利湯，呢種方咧就係醫美國嗰個咳嗽。所以有啲醫生呢個能力實在你唔使你嚟判斷嘅，醫生一定搞得清楚。你去到醫生嗰度，醫生一睇之後，就算有啲醫生可能水準唔係好高，睇唔清楚，佢俾你食2劑止咳藥之後冇效果，佢即刻知道咩問題。佢因為你好似我哋學嗰個分型分得咁清楚，我哋就好似對號要做，係咪？我呢個凳係1號。你手上要啱喺1號，你都做1號嗎？但係而家我對嚟對去唔係你喎，咁就表示你根本唔係我哋嘅範圍，你係其他嘅範圍嘅。咁你就去諗下佢係咩範圍？所以你啱啱講過嘅係心臟問題，所以我哋係用呢種方法。呢個方法犀利，